各位聽眾好，歡迎嚟到我卡拉蘇呢個新頻道。呢一集好特別，因為係小弟第一個 YouTube video。咁有好多人話，點解喺個咁資訊氾濫嘅 YouTube 世界，而家先嚟開個新 channel，仲要講啲大部分人都已經講緊嘅 topic，譬如電影、電視劇、影評、觀後感，會唔會太遲、太落後，冇人睇？我就冇諗呢啲咯，因為我開呢個 channel 都係原因比較簡單。咁首先我好中意睇啲好唔同類型嘅電影電視劇啦，每日。咁但係好多時睇完呢，想同身邊啲 friend 啊去分享下咁咧，研究下套戲啲細節、觀後感啦，所謂。咁先發覺佢哋未睇過，甚或乎都冇興趣睇我啲類型嘅戲，咁變相好多時我揾到啲正嘢啦，好好睇嘅戲啦，甚至乎一啲好騎呢、好垃圾嘅，咁啊淨係得我知，揾唔到同道中人，有啲空虛感，所以可以話呢個 channel 係純粹俾我發洩下咁。咁事不宜遲，我都唔想悶親大家，我哋嚟講呢套《How to Train Your Dragon》2025真人版。咁我就啱啱喺戲院同我10歲嘅仔睇完呢套戲嘅，所以仲趁我個腦新鮮滾熱辣，就嚟錄一錄我嘅觀後感。套戲中文應該係叫《屠龍記》定《屠龍高手》，咁由電影公司 DreamWorks 發行。動畫原著咧就喺2010年拍噶啦，咁成15年後先有呢套真人版。咁睇嚟 DreamWorks 都想學迪迪尼玩呢啲懷舊動畫經典變真人版，咁好希望佢哋唔好學迪迪尼拍埋啲不知所謂嘅啡雪公主啊、黑人魚啊，走去改編晒人哋啲經典角色劇本，由黃色變啡色，啡色變黑色，黑色又變翻彩虹色，係睇到 O 嘴到不倫不類。咁放心，呢套電影呢就冇呢啲嘢。先講古仔，咁話說有個維京村落呢，就經常有啲飛龍去襲擊佢哋，咁搶晒佢哋啲雞啊、牛啊、羊啊、啲家禽，咁搞到佢哋成條村都成日要同啲龍呢去激戰啊！咁故事主角就係一個10零歲嘅男仔，亦都係呢條村話事人，即係個叫做族長啦個仔嚟嘅。咁呢個男仔瘦猛猛，冇乜戰鬥力，連改自己個名都好襯，就叫希吉。打思噎，咁成日俾啲村民就笑佢話冇用啦，左手左腳啦，就係恃住自己老豆係族長，如果唔係，基本上係廢柴咁咯。咁呢個男主角梗係唔甘心啦，就成日想揾機會證明自己唔係咁廢嘅，佢都有能力一齊去消滅呢啲飛龍啦。呢個男主角有優點，就係佢中意發明啲道具啊，設計啲機關武器咁咯。咁就俾佢誤打誤撞，就有一日打傷咗傳說中嘅黑龍，就叫 Night Fury。後來主角就將呢條龍改名做 Toothless， 就因為個男主角以為呢隻龍咧就冇牙嘅，亦都係大家喺電影海報見到嗰隻。唔喺劇透底下咧，個故仔都好簡單，就係講呢條龍同個男主角點相處啦，點樣去建立感情啦，同埋佢哋兩個點樣去影響到佢哋好傳統嗰種維京人文化啦，就係好勇鬥狠啊！一見到啲龍咧就格殺勿論，係成班屠龍族就冇情講嘅，就係維京人嘅性格就係要好要好 man， 要唔可以好軟弱啊咁嘅。咁呢個電影導演Dean DeBlois 咧，就呢個法蘭西嘅加拿大人格吉蘭自己人，因為我都係而家住喺加拿大嘅。呢個導演最出名就應該係拍咗 Lilo and Stitch 嗰套原著動畫唔係今年真人版嗰套啊。同埋呢個導演亦都係原先嗰套 How to Train Your Dragon 3部曲嘅導演兼編劇，都係佢。所以再睇翻呢個導演嘅之前作品呢，亦都有拍到紀錄片關於冰島嘅。呢度真人版揾翻佢呢，佢就直情就
攞冰島做實景拍攝，所以啲場景咧就好靚。咁之後男主角Mason Thames 咧，我諗冇乜人都認識佢，我諗佢最出名都係幾年前拍嗰套 The Black Phone， 同 Ethan Hawke 一齊做嗰套驚慄片，講綁架僆仔嘅，唔劇透，不過都係一套好嘅電影啦。跟住就一定要講緊，梗係個男主角老豆就揾嚟 Gerard Butler 呢個蘇格蘭演員啦。咁大家亦都應該有睇過佢最出名嘅戲就係300啦，300。佢亦都係原著動畫同一個配音嚟嘅，所以揾翻佢本人做呢個真人咧，咁就入型入格啦。因為呢個演員本身都係好有種男人味啦，又鬍鬚立特啦，即係好老嘅味啊！哇，即係好 man 好粗獷嗰隻。咁演呢個維京族長就都非常之合適啊！女主角 Nicole Park 嘅呢個女角就係啡色頭髮嘅，同原著動畫金頭髮就有呢個改動。咁唔知呢個決策會唔會又係啲什麼 DEI LGBT WTF 啲種族政治正確啦。我睇呢套戲就完全冇呢啲感覺咯，起碼主要因為係個古仔係比較專注喺個男主角同條龍度，所以都冇乜太多情節係喺個女主角度。咁啲配角都同動畫好似，揾嚟啲好典型嗰隻配角啦，有肥有瘦，有啲炮嘴型有啲串串貢咁啦。咁個個都做得幾好嘅，睇得好順眼。音樂就亦都係揾翻原班人馬嘅音樂班底去錄音樂。啲音樂亦都照舊好有嗰種維京人挪威嗰種風格，即係有啲笛聲有啲號角嗰啲樂器嗰啲咁咯。特技就冇得彈，重點梗係隻黑龍啦 ，Toothless， 基本上做到同動畫一樣咁滯噶啦。嗰啲好調皮鬼馬啲表情嗰啲神髓都做得都拿捏得幾好，亦都睇得好舒服。其他啲恐龍造型亦都一樣，當佢哋有同其他演員有啲動作戲咧，都個畫面上面係都幾配合嘅。簡單嚟講，你都會好相信呢啲龍係真係喺呢個世界存在咯。啲龍啲設計喺呢個真人版本就個真實感強啲，就冇咗動畫嗰種誇張可愛嘅設計。呢個改動我絕對 buy 嘅，因為喺一啲比較緊張動作場面咧，就睇得投入啲。你會問，可能好多人都話有冇同原著有咩分別啊？係咪又有啲咩特別嘅改動啊？雖然我睇咗套原著動畫2次啦，應該，但係都已經幾年前啦。我依稀記得就同呢度真人版基本上係接近係畫面搬畫面啊，起碼有8-9成都一樣咁滯，劇情結局都冇乜改動，而且好多印象深刻嘅場面咧都有 keep 住做翻出嚟，係好事嚟嘅。我覺得，因為套戲 work 之前，咁點解唔繼續 keep 住咧？係咪？咁最後就講下啲我散場後嘅啲觀後感啦，總結。咁我係同我10歲個仔睇啦，佢未睇過原著，一睇完就話好中意套戲，好好睇。咁我亦都當時好羨慕佢，因為你知啦，第一次睇到好嘅戲咧，嗰種新鮮感係重複唔到，就好似第一次睇周星馳啲戲咁啦，啲初體驗係特別震撼。到真人版2個鐘頭，一啲都唔覺得長嘅，比原著我諗多咗30分鐘。多咗嘅地方應該都係感情線交代咗多啲，動作場面亦都鋪排得細緻啲啊！呢套戲要豎起手指公都有好幾個位。首先實景啦，冰島取景，咁透過男主角騎住黑龍飛龍在天。喺啲山邊啲海嗰度穿嚟穿去咧，係好爽啊！睇得因為好有速度感，咁呢啲場口真係睇到都好興奮啊！同一時間，
一路飛緊就播啲好啱場景嘅音樂啦，電腦特技亦都好有說服力啦。起碼喺我哋呢啲普通觀眾隻眼咧，就真係睇唔到咩什麼瑕疵咯。咁啊，仲有個結局啊！我最記得第一次睇動畫結局嗰陣時咧，係絕對有驚喜，同埋有一種好窩心同勵志感人嗰種感覺。但係亦都係係一啲好王道嘅古仔啦，即係話，總之無論你係一個小學雞，手無半兩又唔靚仔，冇長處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只要你有一顆善良同熱血嘅心咧，就可以排除萬難斬妖除魔鋤強扶弱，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，甚至乎拯救世界等等。咁喂，好似好多優點，好正喎。咁有冇啲咩缺點啊？咁一定有嘅，冇電影係完美嘅。睇戲都係100%主觀。你 like 就唔代表我都要 like。呢套戲我覺得唯一有啲棘住就係男女主角好似冇乜嗰種化學火花，冇乜情侶 feel， 可能係個女主角演得太剛強咧，佢啲眼神咧成日都得住個男主角咧，好多時大部分都好似有啲好歧視懷疑甚至乎有啲討厭嗰種嘅眼神啊。咁到最尾個女主角先發掘到男主角啲優點同埋欣賞佢嘅地方咧，就好似嚟得太快太夾硬咁樣。咁除咗呢樣，可以話開頭嗰4-5個字咧，嗰套戲啲黑咗啲暗咗啲咯，呢啲係啲好細微嘅嘢咯。咁除咗呢啲，我都諗唔到有啲咩令到我會特別反感對呢套戲。咁我亦都唔想喺呢套咁老少咸宜嘅戲咧，就雞蛋挑骨頭，因為唔需要咯。呢套唔係啲咩什麼要攞到奧斯卡委員會啲認可要爭最佳影片嗰啲。咁我睇戲嘅哲學就係入場咩心情，散場又係啲咩心情。如果睇笑片係笑住走，睇完恐怖片又唔敢瞓覺，睇完愛情片又想求婚。咁其實如果係咁，呢啲戲我就當佢成功咗噶啦。冇錯嘅，你絕對大家可以深入探討每一套戲啦，抽絲剝繭分析佢咁啦。但係呢套 How to Train Your Dragon 咧，我覺得唔使咯，就是這樣。咁你話喂，好有興趣都想睇下啲有關呢啲飛龍嘅戲咧。咁如果近代有咩係類似呢啲歐美式真人版飛龍咧，即係會要噴火嗰啲咧，咁應該就有嗰度 Netflix 嘅 Damsel 我唔知點讀嗰個女仔咧 Millie Bobby Brown 拍 Stranger Things 嗰個咧，哇真係睇到嗰隻眼出血嗰度。咁有 Hobbit 啦。亦都唔算係騎龍嘅，不過咁Ring of Fire 即係嗰套Christian Bale 同 Matthew McConaughey 嗰套啦。咁同埋有再舊啲，我諗有成20-30年作品嘅 Dragonheart， 咁由 Sean Connery 配音嘅，做條龍嗰個。今日6月19號啦，咁上映唔夠1個禮拜嘅，咁呢套戲全球票房已經去到2億幾美金，咁成績就絕對係非常之好啦。佢嘅票房已經多過成套啡雪公主啦，已經。咁而家已經差唔多6月尾啦，咁唯一同呢套戲爭票房咧，同埋爭呢啲家庭式老少咸宜觀眾咧，就係呢個禮拜將會上嘅 Pixar 嘅Elio 咯。咁其次有套應該係喪屍驚慄片啦，28 Years Later 絕對唔係老少咸宜啦，應該。同埋月尾重頭戲 Brad Pitt 嘅 F1 呢套我非常期待因為係 Top Gun Maverick 嘅導演嚟嘅，而嗰套係絕對一套好戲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呢套真人版揾到錢，咁應該都揾到錢噶啦。咁呢個電影公司就都唔使諗，就一定會炒翻晒一啲佢哋之前拍過啲經典舊著咧，就將佢變真人版啦。咁DreamWorks 有應該Shrek 啦、Kung Fu Panda 啦咁唔知呢啲變真人版會點？
會唔會揾翻阿成龍咧就拍嗰套功夫 Panda 嗰隻馬騮咧就 key 成龍個樣落隻馬騮度啊？咁啊，到最後啦，真係呢套戲係搣飛啊，定係起雙飛？如果你冇睇過原著咧，我就建議你唔好睇動畫先，就直接睇呢套真人版唔使講，即刻買飛入場去睇，因為絕對誠意推介。如果你已經睇過原著咧，咁我覺得呢套真人版都好值得入場去睇，因為拍得有誠意啊，亦都睇得出都抌咗好多心機去鋪排，即係攞翻原著嗰種感覺翻嚟嘅。其實如果呢套戲要俾100張滿分嘅戲飛，咁我會俾85張飛仲要黃金版嗰隻。好啦，講住咁多我哋而家社交媒體咧就習慣咗速食睇得耐啲 video 都唔得嘅，咁所以我都唔想拍呢條片拍得咁耐。咁如果你係其中一個咁俾面聽到最尾1分鐘咧，咁就要同你講聲萬分嘅敬意。如果你覺得啱聽甚或乎都唔係咁難聽啫，咁醒個 like 嚟支持啊！又或者如果你已經睇咗呢度 How to Train Your Dragon 真人版咧，咁你又覺得點咧？喺下邊留個言咯，睇下一齊討論下。下條片見，卡拉蘇蘇歐。